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最近咧喺網上面好多人都問，究竟我面前呢兩部車咧，究竟有啲咩分別喎？一部貴啲，一部就平啲。今日咧我就會同飛仔同埋秋文一齊同大家解答下呢個問題啦。Hello，Hi。咁究竟呢兩部車，一部咁貴，一部咁平，有啲咩分別咧？平咯，咁你咯，係咯，咁你買俾細佬，你會買邊部俾佢咧？我會揀貴啲嗰部。點解咧？我覺得貴啲應該係勁啲嘅。咁平都好勁嘅喎，嗱，呢部車係根據一部最勁嘅車揾最好嘅原廠設定擺翻落呢個車度。咁基本上你唔使點樣 set，跟說明書砌好落地已經可以行得、走得、跑得，係唔跳得嘅啫。係啦，嗱，首先咧呢部車個價錢就好平啦，咁我就唔講啦。咁就除咗呢一樣之外咧，咁重量亦都比 XQ1 輕大約40個 gram 到啦。咁所有嘅例如升級件啊，都可以用翻呢部車。咁就設定方面咧，嗱，基本上呢部車大致上由於車架比較軟身一啲啦，咁砌出嚟都會係比較容易啲操控嘅。咁例如你話另外一啲特別啲嘅設定咧，咁就會係其實你加少少，例如推杆加少少開上去半 M 1 M， 咁其實架車都有好大嘅變化。咁亦都會適合到好多啱啱玩嘅新手，即係有啲嘢可以調節一下。咁就另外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個摩打座啦，摩打座。我好耐冇望鏡，望多兩眼先，有靚女喺度。但係咁啊，摩打座咧就可以用黑珠白珠嘅。咁我之前講過咧，都話近呢10年咧已經好少車係裝到黑珠白珠㗎啦。嗱，呢個黑珠啊，認住我啊！點解叫黑珠啊？油麻地啊，我出得最多嘅係佢嘅黑珠啊。點解叫黑珠嘅？因為係黑色咯。咁點解叫珠咧？合夠唔得。因為原身因為有白珠，所以就黑珠。明唔明？明。就係咁啦。咁白珠咧就係大家通用嘅白摩打啦，咁就叫白珠啦。咁遲啲我哋都會有㗎。平啦！我問咗好多人，佢哋除咗答個平字，仲有佢哋話啲膠料好硬，擰到手痛。我已經痛咗一鑊㗎啦。係啦，後尾嗰啲咧我就偷懶，咁啊用乾電批。係啦，我成日俾人鬧，真係好容易就 set 到部車喺好多場地都啱跑。咁由呢部車出。我亦都喺深圳用隻 4.5T 嘅摩打比賽，後尾去咗 Twins、TRC、JV、油麻地，暫時我有呢4個場嘅大約數據，部車係 OK 夠快嘅，咁始終係設定比較少啦，某些情形之下會比啲高手慢一啲嘅，係啦。就係咁啊！因為高手太快，好難追，你知㗎啦。我係低手嚟嘅啫嘛。高手，咁呢架車點解就咁貴咧？係啊，嗱呢架車咧，即係你講完啦。你講得仔細啲啊！人哋要買俾細佬㗎。咁呢架咧就現役㗎啦，現役嘅 XQ1啦。咁其實最大同佢最大嘅分別咧，呢架雖然係好平，但係佢個調校性咧係比較低啲嘅。呢架咧點解會賣得貴啲咧？因為其實除咗用料啦。你見到啊，金屬波箱啦，二次氧化嘅金屬件啦，咁同埋調校性咧係即係相當大嘅。首先例如佢呢啲咁嘅 Camberling 嘅長短咧，或者揾件架撐，係啦，喂真係有用嘅。有幾長啊 Camberling？可以校。咁我哋可以校箭戒指呢度咧，就可以調到去長長短短，令到架車改變佢個轉向反應嚇。咁而亦都可以換呢啲咁嘅入邊有啲膠粒啦，咁亦都可以改變架車嗰個滾動中心，令到架車嗰個滾動中心有啲唔同。咁而呢架咧係冇嘅，係原廠咧已經做好晒一個設定，長短條 Camberling 咧都冇得校嘅。不過而家呢個 Camberling 嘅長短咧已經經過佢哋廠方測試過咧。咁暫時呢個長度係比較即係適合大部分嘅場地，真係㗎。而同埋我講完先，同埋係比較容易啲操控嘅。
即係如果對新手入門嚟講咧，亦都唔想佢哋太複雜。我應該點樣去調教啊？咁樣對新手嚟講咧，應該係一個煩惱嚟嘅。所以喺廠房咧，亦都好多位咧，即係已經預定咗係呢啲咁嘅位置咧。咁你只係輕微調教下，咁亦都應該相當有趣㗎呢架車。因為我夠老，所以我玩得幾好。OK， 咁呢架車咧，當然仲有啲唔同嘅嘢啦。嗱，好似講係油華啦 ，S 同埋唔係 S 有咩分別咧？咁首先咧，筒身咧，筒身咧 S 係跟膠嘅，唔係 S 咧就金屬嘅。咁其實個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都係講緊咧，即係如果喺天氣熱嘅地方咧，膠始終係有機會變形啦。咁令到有機會唔暢順嘅。咁第二咧就係話貴嗰格咧，佢係行直徑大啲嘅油壓筒嘅。咁 S 咧就係行細啲。咁個分別都係因為如果個容量多啲，油壓多，咁個穩定性亦都會高啲嘅。咁呢啲係全部，如果喺呢架貴嘅車身上咧，根本全部都係針對性喺個競賽上邊嘅，即係令到希望玩呢架車嘅人咧，得到最好嘅成績啦，叫做。我留意到佢咧兩個材質係唔同嘅喎。材質啊？呢個應該係碳纖。係啊，呢個碳纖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塊就係一塊金屬嘅底板。其實咧，呢塊先係個真山。得到你咩？唔係，你好似揞寶劍咁，揞多一次得唔得，大師兄？嗱，因為我哋都講多次啦，因為呢兩架車咧就誠邀係一個係渡船街 M 車王借俾我哋嘅，咁所以咧佢本身咧就要改裝咗一塊好靚嘅金屬底板。咁其實呢塊咧應該係叫做碳纖維。咁而呢格咧，我哋普遍啲人咧叫玻纖。咁咧個物料個重量啊，同埋個回彈咧，大家都有分別嘅。個耐用性都會有分別嘅。咁呢格咧就係針對性經濟少少，令到一般玩家都容易接受啲嘅價錢去做嘅。咁呢格咧就係針對係落場同人競賽用嘅。咁佢幾時落場？點解會換咗塊動金屬板嘅咧？請問點解我唔知嘅？呢個就因為視乎場地嘅，呢啲就咁場地唔同嘅需求就有唔同嘅底板設定咯。咁上次咩時裝嘅呢塊底板㗎？你問翻車主啦。係咪 TITC 啊？請問？好似係。即係裝完冇理佢啦。係啦。裝完到而家啦。你要指導下佢先得㗎。係都係好多謝渡船街呢個 M 車王借出兩部車。仲有啲咩想問？咁佢話買部俾細佬，咁你建議佢買邊部？佢又話買部貴喎，買部平嘅得唔得啊先？其實咧，如果我當然啦，如果你問我咧，如果係即係啱啱玩車或者接觸過而又好耐冇玩啦，就即係脫咗節啦，簡稱嗰啲人咧，咁我覺得佢如果初玩咧，咁你梗係如果你話經濟能力冇問題嘅，梗係咁買架靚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經濟能力都係冇問題嘅，但係自己都唔知仲有冇咁嘅熱誠嘅，咁可以玩部平嘅試下自己仲有冇咁嘅熱誠先。如果真係冇嘅，可能玩2次3次咪算咯，咁都就建議你買呢部咯嚇。咁如果你真係妒火仲燒到砰砰聲嘅，梗係買呢部啦。阿家姐你要幾多錢？夠唔夠買兩部？仲有兩部都買晒啦。咁一部我嘅，一部我細佬啊嘛。咁你會買邊部啦？你一部你嘅。揀部平啲啦，兩部貴啲嘅俾細佬啦。我玩有冇折頭嘅？請問咁我留意到咧，其實佢嗰個波箱咧都係有唔同喎，同之前啲車。你真係好叻！其實雖然都唔係話唔係咩新聞嘅，不過都順便介紹一下啦。因為呢個波箱咧其實係一體化成型嘅，即係成個今日一個 U 型咁樣做出嚟嘅。咁就算我哋呢個膠車都係一個即係成個係一個 U 型咁樣做出嚟。咁點解我哋要做到咁嘅波箱咧？因為坊間好多車咧都係話，佢哋砌嘅時候咧，如果係一個分體嘅波箱咧，咁可能係組裝嘅時候有少少輕微嘅偏差，
咁你要校翻直去咧，就需要有少少技巧加少少功夫。sorry。咁而家呢架咧就因為一體成型嘅啲波箱咧，基本上你一坐咗落去個位度咧就好 fit 㗎啦。咁你其實完全唔使調校。咁嗱，我哋呢啲即係正所謂就係即係有個同事即係亂咁裝出去，裝完之後咧佢都真係幾順嘅，真係都唔係假嘅。我啊，又係我。我就係最中意亂咁裝嘅同事。即係嗱，呢啲就比較容易啲 feel 到啦，你哋睇到嚇，即係其實都好順，好順。呢個四驅唔係頭單向嚟嘅，都好順，真係好順。OK， 咁啊，同埋我都聽到好多已經買咗呢架車嘅車友咧，都暫時只係投訴話啲膠件太硬，咁啊有啲手痛喎領導，咁我都唔知佢係即係讚緊我哋啦，定係踩緊我哋啦嚇。係咯。咁樣點算啊，大精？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呢架車咧我都覺得真係相當抵買，即係我哋補充下幾樣嘢。嗱，因為呢架車咧本身嘅膠料嘅，即係佢嘅搖臂啦，同架貴車咧係一樣嘅，係一樣嘅。咁你自己上去睇下，你就知道本身啲搖臂賣幾錢㗎啦嚇。咁仲有一樣嘢，真係啦，嗱個牙叉。個牙叉咧，亦都係一樣嘅，係啊，阿 B 呢個叫牙叉咁呢個叫叉速我哋啊，咁亦都係一樣嘅。咁你如果單買一個咁嘅牙叉咧，其實都好似我冇記錯，好似坊間大約賣200蚊左右啦。係啊，淨係一個牙叉，咁都要賣200蚊。咁你加埋啲我哋玩車俗稱嘅叫手腳啦，即係呢啲咁嘅搖臂啦。咁可能講緊成架車加埋咧，都講緊成400蚊㗎啦，淨係買呢啲手腳加牙叉。咁所以你成架車呢架車買咗翻嚟都好似唔知700蚊800蚊啊？幾錢啊？779。780蚊找1蚊。我覺得其實係真係相當超值。好抵玩。係真係好抵玩。阿大師兄，請問咧呢個咩嚟嘅？又漏咗呢嚿 ，OK， 其實呢嚿咧係我哋嘅直濕杯啦，金屬嘅。咁本身咧就係跟喺我哋架鋪板度嘅。點解會走？咁呢個呢個 M 車王咧，佢就發覺咧原來都可以裝落去嘅。咁將架 Sport 車個頭直濕咧，佢就裝咗落去架鋪車度，係可以共用嘅。咁其實有乜好處咧？就個重量輕啲啦。呢個咧。比起呢個塑膠，成個塑膠咧，呢個係比較會重少少。但係當然啦，亦都有好處壞處啦。咁因為佢塑膠咧，亦都會好容易磨損、勞損，或者叫做我哋叫行到有個孔出嚟，行咗有個孔出嚟，喂多謝提點。係個頭膽會搖下咯。係啦，咁有個好處咧就係輕咯，咁輕啲咯。咁但係個壞處就係冇咁耐用咯。咁其實咧，行得耐咧，熱嘅時候佢都會變形啊。都可能會有輕微變化啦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呢個都真係好靚，我都覺得你真係好靚。即係你唔做呢度真係嘥。都唔似啱啱入嚟翻工嘅。係，真係。咁呢個就係原裝啦，原裝即係鋪嗰架嘅直十杯。咁其實呢兩架車咧，基本上咧，好似買消毒水廣告咁啦。係有99.9% 可以共用嘅啲零件。邊件唔得？唯獨是底板。底板你可以係啊，呢個都可以解決下啲車友嘅問題。嗱，呢個鋪板嘅底板咧係唔可以裝落架 S 板度嘅，因為咧欠咗4個窿。呢度 sorry。多謝你仗義相助。呢4個。係啦。欠咗4個窿。咁呢4個窿係裝啲咩㗎？就係裝呢嚿嘢嘅。唔係俾你睇，俾佢睇。俾大家睇。終於發現咧。咁除咗塊底板唔可以兩邊用之外咧，咁其實成架車咧係有99.9% 咧，就係可以調轉晒嚟用嘅啲嘢。你幾時會調一架車出嚟？咁但係好得意喎！嗱，呢塊S 板
就可以裝落去架鋪板度喎。不過我唔知會唔會有人咁樣做啊嚇，即係有人可能中意我想試下啲波纖嘅反應啊，咁其實可以買一塊咁嘅波纖板咧，就係裝落架鋪板車度嘅。我知道有一個一定會咁做。咁我新手咧，建唔建議我去買呢一款車咧？我係新手第一次玩。咁我都建議咧，即係如果真係新入門咧，咁我都係好推薦大家買呢架試下啦。咁好似暫時 S， 咁暫時好似我有啲朋友玩咗都 OK 啊，暫時冇乜投訴咯。咁希望佢哋玩得開心啦。其實玩車最緊要係開心啊嘛。我想問好耐㗎啦，呢個窿做乜嘢嘅咧？請問呢個洞咩嚟嘅咧？咩啊？呢個洞咯，個頭波箱呢個洞㗎嘛。呢度有件嘢有個洞㗎嘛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哦，呢個係嗰個裝 anti-roll bar 嘅位置。呢個呢架車有呢個我裝漏咗 ，sorry。咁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可以安裝防傾缸嘅。咁咩叫防傾缸咧？咁大家睇下呢度有條咁嘅鐵線，呢條就叫做防傾缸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呢架 S 版咧係都可以安裝呢個防傾缸嘅。頭尾都有嘅。頭尾都有嘅。幾時出啊？請問？經過路透社，唔係路透社喎，經過小道消息報導咧，希望就好似呢個禮拜尾可能都會有㗎啦。我見蔡麗有寫防傾缸，但係呢個禮拜尾都應該有嘅。我順帶一提啦，賣廣告啦。咁嚟緊咧有一場比賽咧，OK 個，我有燈啊！嚟緊咧我哋有一場比賽咧，就係用呢架 S 車去鬥嘅，係一架sport 車去鬥。咁咧係全部都係統一咗呢架車啦，同埋只可以有少量嘅改裝。咁點解要有個咁嘅比賽咧？咁希望大家其實個宗旨都係想希望大家用比較相宜嘅價錢、有限嘅改裝去享受一下呢個比賽嘅樂趣。咁因為好多人咧可能都未試過真正落場比賽。咁因為可能覺得個門檻比較高啲，同埋或者驚咯。咁如果當大家都係用一個統一規格嘅車啦，咁大家都係同等啲嘅 level。係啦，冇錯喎，呢個好形容。啲舊同事嘅呢個其實。咁就咁我都可以參賽喎。冇錯，你絕對可以參賽㗎。我俾你冠軍。如果你參賽咧，我覺得老闆可以 support你所有。好啊，咁我呢架咁我走先啦。sorry， 呢架就係渡船街 M 車王。呢架，我攞都係渡船街 M 車王嘅。咁不過你可以誠邀大家咁樣 support 下你啦。咁我哋有一場比賽咧，嚟緊咧就喺元朗嗰度舉行嘅。咁好似今個月27號係咪？係27號。咁詳情咧，其實我哋都擺咗上 Facebook 啊，或者嗰啲社交平台，咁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揾架呢啲車，咁咪大家一齊玩下咯。到時阿飛仔同我都會喺度嘅。咁佢唔知喺邊度？喺度。佢係咪㗎？喺度。你真係嚟？係。大家會見到我。佢都喺度。我唔好送啊，反而咁熱。係啦，大家有咩到時，譬如有啲咩問題都可以揾我，或者揾阿飛仔啊。但係唔好問我靚女喺邊啊，你哋自己揾。係。咁就係咯。希望27號見到你哋啊！嗱，車有2部，之前我講過，我係唔識點搭，今日都盡量搭帶大家。咁往後嘅日子咧，就要佢啦、我啦，或者佢啦。因為雖然佢係新手，但係都有好多問題，都點出咗好多玩車，即係新入門嘅人，佢哋點樣去面對一啲問題。即係可能嚟緊我哋會介紹，例如點樣去邊度買啊，點樣買啊，或者後勤嘅 support 會有邊啲人啊，或者係鋪頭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因為最近我都聽到一啲人提過，就係話有啲人想玩車，但係無從入手，上網問亦都答唔到。咁希望我哋會幫到大家，咁就慢慢即係唔一定話你買呢部車或者你買呢部車我先會幫你，唔會。你見到我，你問我，我幫到嘅一定幫。
咁就我哋嘅意思即係我唔係玩呢個品牌嘅車都可以問你係咪啊？梗係得啦，我搭過好多個啦，你好好人。人。JB 我又搭過，油麻咁你認地我又住佢啦搭過。。其實問我都得嘅。要見到你幾難啊，師兄。嗱，你唔好問佢 set 車，你可以問佢電話。電話咪電話就喺 Samsung 呢度啦。電話 Samsung 咯。如果大家想留意多啲呢架車嘅詳情咧，咁可以上翻我哋官網睇啦，或者 Facebook 睇。即係再唔係咧，可以 inbox 我 www 哋係啦，呢度有啦，就咁啦，係啦。www inbox 我哋咧，我哋都會有人可以解答到你哋嘅。拜拜。